Welcome to KK Life 852。大家好，我係 KK。大家早晨、午安、晚安。第一次收聽嘅聽眾，或者只係想聽靈異故事嘅朋友，可以按動下邊留言置頂已經安排好嘅時間軸，直接飛去後邊聽故事就得噶啦。咁又先回應一下某一啲留言先。可能有啲聽眾聽漏咗啲資訊喎。之前都曾經講過話舊故事會陸續重新上架，所以大家某啲故事啦聽落可能曾經聽過都唔定。講返啦，之前因為 YT 誤判咗我係 AI，搞咗一大輪先回復返正常，所以避免同類嘅事發生，我先咁樣做嘅啫。首先我係想做返個 backup，俾返一啲想重溫嘅聽眾，或者俾一啲新嘅聽眾聽返。聽落好似好簡單，但係要重新包裝啦，都要時間嘅，係未能盡善盡美。不過我都的確係每一日付出一啲時間去做呢個動作，請大家多多包涵，唔好意思啊。同埋都唔係冇新故事啊，係咪你唔記得咗 subscribe KK Life 852呢邊呢？9月等我放埋呢個大假，放鬆埋先。到時清晒所有舊故事，新嘅故仔陸續有嚟。今日靈異 Lufa 有少少唔同，平時就一路聽故事，一路睇住我遊車河。今次就睇住我玩一隻恐怖遊戲《女鬼橋》。咁聽緊故事嘅期間，當然睇唔到我打緊機嘅情緒同埋個外貌啦。咁大家想睇翻足本就飛到最後睇啦，我會有翻個時間軸喺度。大家有興趣都去睇下我玩呢隻 game 嘅感受啊！我自己都係第一次打，聽聞係非常之恐怖，而我都係一名普通市民，受經過度都有機會尖叫大叫，希望唔好有太多粗口夾雜喺中間。好啦，咁多位聽眾，身邊嘅朋友仔，事不宜遲，靈異 Lufa 正式開始。相信喺香港呢個城市，升降機大家每一日都有機會搭上，不論係商場、醫院、學校、停車場，當然唔少得就係你居住嘅嗰棟大廈啦。基本上日日都需要搭升降機，無可避免。但係你有冇諗過，一個咁平凡、咁熟悉嘅空間，一旦無意接通到另外一個維度，會變成一個你冇辦法逃離嘅恐怖空間。裂門一閂，你就會被困住一個密封、冇信號、冇人知道你嘅地方，仿似被與世隔絕一樣。如果有一日你撳咗一個根本唔存在嘅樓層，你仲返唔返到嚟呢？接下落嚟就講述一名中學生，佢玩得太夜，自己搭 lift 返屋企嘅時候，發生咗一件冇辦法解釋嘅恐怖經歷。喺 lift 入邊，佢會係直接遇上靈體，還是坐咗一架直接通往地獄嘅升降機呢？故事內容我以第一身嘅角度嚟演繹。喺中學時期，有一排我就經常去一名朋友屋企玩，差唔多每個星期都會去2-3次，而且都係佢主動揾我。去到佢屋企就會打下機睇下小說。我同佢屋企人都非常之熟絡，熟絡到我媽都唔會再擔心我。只要講一聲去呢名同學屋企玩，佢都會俾我留低。畢竟我呢名朋友都係一名學霸，成日都會教我做功課，所以我媽媽都對佢印象非常之好。去到某一個晚上，唔覺意地玩晏咗。平時我都會7點左右就會離開，但係當晚9點幾先走。佢老豆仲問我留唔留低喺度食埋飯先走，我都唔好意思再繼續打攪佢哋落去，所以都拒絕咗。臨走嘅時候，佢老豆仲問我使唔使車我返屋企，我就照樣話唔使啦，求其講話我媽媽會嚟接我，費事麻煩到佢哋。其實我每次都係自己行路返屋企，行都係行半個鐘左右。我都幾鍾意夜晚返屋企嗰種感覺。沿住燈火通明嘅街燈咁行，感覺都好舒服。我朋友就住喺4樓，離開呢棟大廈嘅樓層就要撳 G 樓，
而 G 樓下邊仲有2層地庫係停車場，分別係 B1 同埋 B2。佢老豆係有車，間唔中都會車我同我朋友周圍去玩，所以我對佢棟大廈非常之熟悉。一如以往入到 lift，我就撳 G 樓通往地面嘅樓層。lift 門關埋咗之後，升降機就慢慢開始喐啦。架 lift 由4樓去到3樓期間，唔知點解停咗一陣，但只係幾秒鐘，跟住就如常運作。見到顯示牌去到1樓，我心諗應該差唔多到，準備等佢開門就出架 lift。點知架 lift 冇停 G 樓，繼續向下方落到去 B1 嘅樓層。其實都唔出奇，嗰陣時嘅 lift 成日都飛 lift。我本來都以為 B1 嘅樓層會有車主入 lift，但係開門之後出邊空無一人。我望左望右，確定真係冇人，而出邊都好正常。lift 門關上咗之後，我就再次撳返上 G 樓，但係架 lift 冇反應，繼續向下方落到去 B2 嘅樓層。當時我都仲未識驚住，因為我都覺得只係架 lift 嘅問題，而 B2 都係最低嘅樓層，架 lift 一定會上返去，就當係有 lift 破啦。lift 門開咗啦，我只係見到一個普通嘅停車場，仲見到有啲車喐緊，所以真係唔覺得有啲咩問題。於是我就正常地撳返關 lift 門嘅掣，再次撳返 G 樓嘅樓層，而恐怖嘅事情就出現啦。架 lift 冇上返 B1 嘅樓層，我抬頭望返顯示牌，仍然顯示住 B2。同時我見到個 panel 閃下閃下，而呢一刻我感覺到部 lift 開始喐，不過架 lift 唔係向上升，而係向下降。見到咁嘅情況，我開始驚啦。喐咗一陣，架 lift 就停咗。抬頭望個 panel 冇任何嘅顯示，而架 lift 門都慢慢咁打開。望出去整個樓層都係烏燈黑火，我都唔敢行出去半步。撳閂門掣又冇反應，跟住我就膽粗粗咁伸個頭出去望一望，望勻晒周邊，連逃生門嘅燈都望唔到。而正常 lift 嘅左手邊或者右手邊係有樓梯俾人行，但係呢個樓層竟然冇，地板都好乾淨，而我直望只係一條好長嘅走廊，左右兩邊一道門都冇，寂靜無人，只係聽得到自己嘅呼吸聲。最恐怖嘅就係四周圍雖然冇光，但係我竟然見到走廊尾隱約見到一啲暗紫色嘅燈光，就好似睇戲入邊隨時都見到鬼出現嘅感覺。我已經非常之驚，褪後幾步入返架 lift 入邊，瘋狂咁撳閂門掣，只可惜道門都係唔閂。就喺呢個時候，突然之間有隻手伸咗入嚟，用手擋住道 lift 門，唔俾我閂埋，嚇到我成個人彈起。跟住呢個男人仲伸埋個頭入嚟，我見到佢目無表情，一步一步咁行入呢架 lift 入邊。佢就企咗喺正中間，仲企正喺我隔籬。我偷望咗佢一眼，係一個年約40幾歲嘅男人。佢入到嚟之後毫無動靜，冇喐過，亦都冇撳掣閂門，氣氛相當之詭異，同時都好尷尬。好奇怪，隔咗一陣，道 lift 門竟然自己慢慢閂埋。我感覺到部 lift 開始慢慢向上升，但個 panel 仍然冇任何顯示。我係感覺到上咗一層之後，道 lift 門再次打開。我見到嗰個男人一步一步咁行出去，佢一句說話都冇講過。呢個時候，出於好奇心嘅我，忍唔住行咗出呢架 lift 半步。同樣都係黑麻麻，都係一條長嘅走廊，遠處散發住一啲暗紫色嘅燈光。我親眼望住佢慢慢行入呢條走廊，個男人冇回過頭望我一眼，而佢差唔多去到盡頭嘅時候，架 lift 門突然之間想閂埋，我都俾唔切任何反應，即刻跳返架 lift 入邊，好彩都趕得切入返去。之後我就再次嘗試撳 G 樓嗰層，終於架電梯好似慢慢回復返正常，
抬頭望返個顯示牌，顯示出 B2 嘅樓層。去到 B2 再上返 B1，最後終於都去到我要嘅 G 樓嗰一層。道門一打開，我見到外邊人來人往，都有其他住戶入返呢架 lift 入邊。我成個人先至輕鬆返晒。經過管理處嘅櫃台，我就諮詢嗰名保安大叔，我就問佢：唔該，呢層樓最低嘅樓層係咪都係停車場 B2 咋？係啊，得地下 B1 同埋 B2嘅停車場，最低就係 B2。當時我都唔敢繼續追問，究竟頭先我去咗邊呢？而家大個咗諗返，早知嗰陣時就問佢啱啱喺閉路電視見唔見到我同另外一名奇怪男人喺架 lift 入邊啦。之後過咗一排，有一日我朋友再次約我去佢屋企玩，我就當日提早咗到，心喐喐走去樓梯嗰邊查下真相。行到去 B1 嘅樓層，我見到出邊有人泊緊車傾緊偈，冇咩特別。之後繼續落多一層 B2，一切都係如常，仲見到有啲住戶啱啱返嚟泊低架車，而我都好快發現樓梯冇得繼續落，即係話 B2 已經係最低嘅樓層。為咗查個究竟，我就走入去停車場，四周圍揾下有冇第二條樓梯可以俾我落多一層。行咗幾轉之後，再次入去架 lift check 多次，果然真係呢棟大廈最低都係 B2 嘅樓層，冇得再落。而自此之後，我去親佢屋企玩都唔敢玩得太夜。若果真係遲咗走，我都寧願行樓梯，都唔敢再搭佢呢部 lift 啊！其實我細個有段時間都好驚自己搭 lift 返屋企。以前嗰啲公屋嗰種 lift 上面係有啲抽氣扇，好大風，不時都會聽到啲怪聲。當然知道啦，係 lift 嘈傳出嚟嗰啲聲音嚟嘅。不過夜媽媽啦，都聽到呢啲聲音都咪話唔驚。仲要好記得有一次夜晚出完街返嚟，凌晨唔記得咗1點定2點鐘啊，無啦啦暈 lift 喎。咁我住喺28樓啊，咁就停咗喺27同28樓中間。跟住點呢？咁驚㗎嘛大佬，咁就不停咁撳個警鐘掣啦。之後個保安就透過個對講機問我發生咩事，做乜暈 lift 啊？原先好驚嘅我啦，咁就變咗好嬲，同埋有啲好笑，好似係我自己搞到自己暈 lift 咁。跟住我就喺架 lift 入邊咁又跳咗幾下，想坐下部 lift 喐得返。就係咁，我人生第一次暈 lift 就喺凌晨時段。好彩真係俾我跳咗幾下，架 lift 真係喐得返。但係呢啲係錯誤嘅示範啦。暈 lift 嘅話就千祈唔好係咁喺架 lift 入邊跳。而年中都有好多暈 lift 嘅 case， 通常管理處會通知升降機嗰啲公司技工。若果公司技工好耐都未嚟到，就好可能會 call 消防員過嚟幫手。而多年前就流傳咗一篇關於升降機困人嘅個案，發生咗一啲奇怪嘅事件。而究竟係咩一回事呢？一齊嚟聽一聽關於消防員升降機救人嘅都市傳說啦。我係一名任職咗10幾年嘅消防員，大家成日都以為我哋日常都係救火、衝入火場。其實當年最多人求助嘅個案就係暈 lift。呢啲個案多不勝數，大多數都係機件故障或者啲人亂咁撳掣搞壞咗部 lift。但當中其中一個升降機困人嘅個案就令我一生難忘。喺某一個晚上，夜晚大約10點鐘，我哋消防局就收到一個報案，就話有一個工廈有人暈 lift。嗰區嘅一帶我都相當之熟悉，嗰棟嘅工廠大廈已經歷史悠久，成日都有小問題出現。不過點都係一宗升降機困人個案，我哋必須要前往幫手。去車期間見到街道上當晚冇乜人，而我哋都好快去到呢棟工廈。一落車嗰一刻，我就覺得有啲唔自然嘅感覺。我感覺到尖寒尖凍，當晚的確係幾大風，棟工廈四周圍冇遮冇擋，吹到我都起晒雞皮。
於是者我哋落到車就照程序做嘢。第一步就前往保安室問個保安問清楚情況。遠處見到呢名保安面青口唇白咁跑過嚟我哋呢邊，佢一見到我哋，感覺好似鬆一口氣。但佢講嘅第一句話唔係叫我哋快啲去救人，而係同我哋講入去嘅時候小心啲。聽完我都呆一呆，不過冇乜時間再追問落去。佢帶我哋去睇閉路電視，咁我企喺熒幕前面睇咗一陣，我都覺得好古怪。lift 入邊淨係得一個男人，佢擔住把遮，閉路電視角度隱約見到佢低住個頭，不過完全睇唔清楚佢個樣。運 lift 期間佢冇喐過，又唔見佢有撳掣，好冷靜，企定定咁企喺 lift 中間。最詭異嘅就係架 lift 嘅燈光閃下閃下，成個畫面好唔穩定，有時仲見到佢嘅身嘅人影有啲重疊嘅影像。見到咁嘅狀況，我都同我同事對望咗一眼，都有啲懷疑係咪個鏡頭有問題。但係個保安就好驚咁講，唔係咁噶，阿 Sir， 啱啱幾分鐘之前都好正常噶。呢個男人一出現，架 lift 就停咗，個畫面就咁啦。聽完個保安講完之後，我哋都冇再多諗，即刻分兩隊人救呢個男人出嚟。佢困咗喺3樓同埋2樓之間。我負責去2樓嘅 lift 門，嘗試同被困人士溝通。另外嗰2名同事就走上3樓，準備進入 lift 槽。咁我就去到2樓嘅位置，慢慢走到去呢架 lift 嘅門口。我相信架 lift 應該差唔多去到2樓嘅樓層。咁我就去到 lift 門門口，我好大力咁拍個 lift 門，仲好大聲咁講：先生，有冇事啊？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而幾秒鐘之後，喺 lift 入邊就傳出一把沙啞嘅聲音：我冇事啊。我當時都鬆一口氣，因為知道起碼入邊個人冇暈低。不過聲音係由上面傳落嚟，即係話架 lift 淨係落咗一半嘅樓層。就喺呢個時候，我就叫我身邊嘅同事叫開道 lift 門望一望。開咗之後，淨係見到少少 lift 入邊嘅環境。我哋只係見到一把黑色嘅遮放咗喺地下。把遮遮住咗我哋視線，見唔到後邊嘅人。我就大聲同入邊嘅人講：唔使驚啊，我哋上面有同事會進入架 lift 幫你。不過呢個時候 lift 入邊已經冇人回應我，而好快我都聽到呢架 lift 頂頭嘅活門打開咗。咁當我想透過對講機話可以救呢名被困人士離開呢架 lift 嘅時候，我都未講得切。上面嘅同事突然之間大聲咁同我講：喂，架 lift 冇人喎，一個人都冇喎。我心諗唔係啩？我啱啱先同佢講完嘢，點會冇人啊？為安全起見，我就叫翻啲同事離開 lift 槽先。神奇地隔咗一陣，架 lift 正常地喐得翻。lift 門打開咗之後，大家都望得一清二楚。入邊真係冇人，只係得翻一把黑色嘅遮。正正放喺 lift 嘅中間，好似有人特登擺喺度咁。現場大家都啞口無言，靜咗10幾秒。最令人心寒嘅就係，唔係只有一個人聽到佢把聲，喺我身邊嘅同事當時都聽到我同佢嘅對話。成個過程有畫面、有聲音、有回應，但就係一打開到 lift 門，竟然消失於無蹤。叫翻個保安攞翻條片出嚟睇。點知個保安話當時嗰柄錄影帶咁啱冇位，錄唔到當刻嘅情況。身邊都有同事講，會唔會有人整蠱我哋呢？或者我哋真係撞邪呢？返到局之後都冇人再敢講起呢件事。我哋報告都係只係寫返架 lift異常地停頓，現場冇發現任何被困人士。當晚嗰把黑色嘅遮就交返俾保安。佢哋放咗喺失物認領處，而事隔大約1星期左右，我哋去返呢棟工廈做一啲消防檢查，見返呢名保安，佢就同我哋講，當晚喺架 lift 入邊黑色嗰把遮，第2日竟然唔見咗。佢話唔知係咪俾人攞咗嚟用，定係無故失蹤咗呢？如果真係有人攞咗嚟用，我希望嗰個人冇事啦。
當然，以上嘅故事未必係真實，就當係一個都市傳說咁聽。想當年呢個故事都流傳得幾勁，咁個版本都有好多個。又話係一個細路女開門之後，淨係見到一對繡花鞋擺喺 lift 中間。聽完今日嘅故事，希望唔會影響到大家搭 lift 嘅情緒啦。若果咁唔好彩真係搵 lift，大家唔使驚，保持冷靜，千祈唔好強行打開到 lift 門，更加唔好好似學我咁喺入邊亂咁跳，就咁按警鐘通知管理員就可以，佢哋會安排專業人士嚟協助你。千祈唔好好似職業特工隊咁，自己打開到 lift 門擒返出去。今集分享到。唔知大家有冇搭的士呢個習慣呢？撇除服務態度嚟講，的士都係一個相當之方便快捷嘅交通工具。相信大家選擇搭的士呢個情況都係不外乎幾個原因：趕時間啦，天氣十分之惡劣啦，又或者夜晚嘅時候冇車搭返屋企就選擇搭的士。而作為夜間的士司機嘅佢哋，相信佢哋嘅經歷都十分之多。與黑夜為伴嘅的士司機，夜晚接載嘅乘客去嘅地方有時都幾偏僻，甚至乎接載過一啲奇怪嘅客人，當中都發生過好多不可思議嘅靈異故事。我就上網揾到2篇嘅文章，而故事內容都相當之詭異吸引。就由我以第一身嘅角度為大家演繹以下落嚟關於的士嘅靈異故事。今年61歲嘅我，早幾年退休過後，為咗打發時間，就考咗個的士牌，從事夜間的士嘅工作。我就習慣咗每一晚9點鐘開工，就去到凌晨3點鐘收工。如是者，我就做咗大約半年嘅夜間的士工作。每一晚收工，我都係將自己架車泊喺自己屋企樓下附近，然後就返屋企瞓覺。平淡嘅日子一直咁過。直至去到8月某一個晚上，一切都開始改變。咁我喺嗰日，我就如常咁收工返屋企，就快返到樓下附近嘅時候，我喺遠處就見到一啲好閃爍嘅藍紅色燈光，我就放慢架車睇一睇啦。我就發覺點解樓下就全部都係救護車同埋警車嘅？同時間我見到嗰班執勤人員圍住望緊一啲嘢。我就好奇心推使之下，將架車泊咗喺附近，落車睇下發生咩事。當我行到埋去嘅時候，原來係一個年輕人由高處墮下自殺身亡。幸運嘅係當時係凌晨時段，因為嗰條街平時都好多人經過。若果朝頭早先嚟跳樓，真係好難以想象現場係幾咁混亂。而我喺現場都感嘆，講咗啲說話，唉。大好青年，你爸爸媽媽知道你一定好傷心啦。我搖一搖個頭，就返上我自己架車。我就準備閂套門返屋企嘅時候，我突然之間感覺到我車尾有啲嘢墜咗落嚟。於是我即刻回頭望一望車尾位置，我又見唔到有啲咩發現。我就喺度諗，可能自己我上返架車嘅時候坐落嚟嗰下太大力啫。於是我就不以為意，照常咁開車返屋企。安全返到去之後，我就將我頭先遇到嘅事情同我老婆講，就係因為咁，佢俾我嘈醒咗。於是佢就好唔耐煩咁講：你半夜3更喺度嘈乜嘢啊？我見佢咁唔耐煩，又冇乜心機聽，所以我就冇繼續講落去。不過奇怪嘅事情就係呢一晚之後開始。第二日夜晚，我就如常喺凌晨3點幾左右返到屋企，大致上都工作順利。唯一一樣奇怪之處就係我嘅冷氣異常地冰凍，去到凌晨時段，我更加熄咗冷氣都唔覺得熱。但係我想講，當時係8月時段，正值暑假，應該非常炎熱先啱。咁嗰刻我就冇理會到，我就正常咁泊架車喺我樓下附近。
之後就落車行返去自己屋企嘅大廈。當我走到 lift 門，撳着架 lift 門打開，我入去嗰下臨閂門之際，我就見到一個臉色蒼白嘅年青人衝過嚟。我嗰刻都嚇一跳，因為佢係勉強臨閂門之際攝個人入架 lift 入邊。雖然我真係俾佢嚇，不過我都好有禮貌同呢個後生仔傾偈。我就問佢：細路做乜咁夜先返屋企嘅？唔怕屋企人擔心你啊？咁呢個年輕人就咁揼低個頭，一粒聲都冇出過，就咁企我後邊。見佢冇應我都冇繼續撩佢傾偈。之後我就如常出 lift 返去自己屋企。出 lift 嗰下我都冇刻意回望返呢位年輕人，事關其實我都真係好攰，凌晨3點幾，淨係想快啲返屋企瞓覺。如是者去到第二晚，竟然同樣嘅情景又發生。我又係閂架 lift 嘅時候，呢位年青人又衝咗入架 lift 入邊。佢臉色蒼白，神色呆滯，同樣係揼低個頭，一言不發。見佢咁嘅狀態，我都多口問多一句：你需唔需要人哋幫手啊？你係咪唔舒服啊？不過佢都係始終揼低個頭，冇任何反應。今次我出 lift 之後，我就回望返架 lift 入邊，但就好奇怪。我一出架 lift，而架 lift 門異常地快閂埋咗，之後架 lift 一路直上最高嘅樓層。而我返到屋企嘅時候，今晚我老婆咁啱就去緊洗手間，我就一五一十同佢講返我遇到嘅經歷。至於點解我咁想同我老婆講返呢啲經歷呢？因為其實佢由細到大都能夠同靈體接觸，而佢聽完我講之後，佢都半信半疑。佢就同我講：如果聽晚再係咁先算啦。你咁清晰見到個男仔，應該係人嚟嘅。因為其實我從來都係見唔到靈體嘅人，所以我太太都好相信我呢2晚見到嗰個小朋友係人，唔係鬼。咁之後去到第3晚啦，當我瞓醒準備開工嘅時候，即係夜晚9點鐘，我太太返到屋企就叫我唔好返工。咁我就梗係問佢發生咩事啦，好地地做乜唔俾我返工？點知佢同我講返，頭先喺樓下保安同佢講咗啲說話，佢就話喺 lift 嘅閉路電視見到我同個空氣喺度傾緊偈，見到咁嘅情況就覺得好奇怪，所以就同我老婆講咗呢件事。我老婆就即時問返我呢幾日究竟做過啲咩，發生過啲咩事，經過啲咩地方，接觸過啲咩人。於是我就一五一十講返晒俾佢知。其實我想講，第一晚我已經講晒，只係你瞓緊覺，你冇聽我講嘢。咁當然呢句說話我就冇講出口啦。聽完呢件事之後，我太太都臉色一沉，佢就話呢件事唔係咁簡單。於是佢就叫我帶佢落去望下我架的士。而佢喺遠處望到我架的士嘅時候，就即刻講咗句說話：唉，真係跟住你啊！佢同我解釋返，好可能當晚我見到人跳樓嗰下，我上返架車嗰刻，嗰個靈體就上咗架車跟住咗我。至於係咩原因跟住我老婆都冇確實話俾我知。又或者可能真係咁啱得咁巧，當時你同佢嘅頻道咁啱可以連結到一齊。而最後點樣解決呢？就係我老婆就同嗰個靈體溝通，但由於呢位年輕人係自殺身亡。老實講，其實幫唔到佢啲乜嘢，只能夠燒返啲嘢俾佢，勸喻佢離開。而我就跟返我太太嘅意思去做。當佢燒完嘢之後，我就揸返架車去到案發現場。神奇嘅感覺又再次出現，我感覺到我的士嘅車尾又有啲喐動，就好似有人起身落車嘅情況一樣。當刻我都定咗格喺度，而嗰陣時我老婆就坐喺我隔籬。我老婆就叫我唔好出聲，扮唔知道就得啦。如是者隔咗一陣，我哋就離開咗。而奇怪嘅事就再冇發生過，總算都大步攬過。故事就勸喻大家做人真係唔好咁八卦，唔關你事嘅就唔好行埋去啦。但而家呢個世代，一有事發生，個個做啲乜嘢？就係攞起部手機。咁有一次個人經歷就好深刻。當年就有一次出街之後返屋企嘅時候，
真係咁啱喺我樓下，我就見到一個人就瞓咗喺度，無啦啦瞓咗喺度，我就唔知咩事啦。咁我見佢太太就非常之緊張，係咁拍佢塊面。開始就有一班人喺度圍住，你當我當時真係有職業病啦。咁我行埋去幫佢檢查呼吸脈搏之際，點知真係冇咗呼吸脈搏，就即時同佢進行心肺復甦法，同埋就叫其他人幫手報警啦。咁都好好嘅，附近商場有個醫生都有落嚟幫手嘅。不過呢，就有一樣我好唔中意嘅情況發生咗，就係無啦啦有個男人懟部電話好近喺我隔離喺度拍片，即係你係 YouTuber 都好啦，你都唔係博流量博到咁啊！呢啲係關乎人哋生死，係咪好應該俾翻啲尊重人哋呢？如果當下當然大喝一聲就叫佢彈開啦，咁佢都算有啲人性，都真係即刻收翻部電話。係啦，呢啲少少嘅回憶啦。咁當然大家有能力嘅喺街上面咁唔好彩見到呢啲情況呢，盡下自己能力，你真係有機會救翻一條人命，甚至乎救翻一個家庭。咁我哋又睇下第二個靈異故事當中嘅主角遇到啲咩奇怪嘅事件呢？咁我叫阿明，我都揸咗夜間的士一段時間。咁有一日深夜啦，我就喺某個地方嘅酒吧街喺度兜客。咁我大約凌晨4點幾5點啦，街上嘅人流都開始越嚟越少。見冇乜客，我都準備返屋企休息。就喺呢個時候，我就見到遠處有個男人揮手想截我架車。咁我就正常地上前接呢個客啦。遠處見到呢個男乘客腳步浮浮，估計佢應該都啱啱飲完酒，而我就去到佢身邊停咗架車度。呢個男人就冇即時上我架車，佢就動作好奇怪，佢先打開咗我前方嘅車門，即係我左手邊嘅位，佢入咗嚟坐咗一陣，佢閂咗套門，跟住我見到佢打咗個冷震。其後佢就好快開返車門，跳咗出車廂外邊。我見到咁嘅情況，固之然覺得奇怪，不過又心諗呢個乘客應該飲醉咗酒，所以行為先至咁反常。呢啲情況我都唔係遇過第一次。其後我就喺車廂入邊同個男乘客講：先生，你仲搭唔搭的士㗎？之後個男乘客就點一點頭，開咗後座門就上咗我架的士入邊。個男乘客一上到架車，我就聞到一股好濃烈嘅酒精味道。我皺住眉頭望一望倒後鏡，觀察個男乘客。我估佢係一名年約20歲左右嘅年青人。佢低住頭，塊面大部分都被佢啲陰遮住咗，頭髮裂縫當中露出一雙空洞嘅眼神。佢一直望住我左手邊副駕嘅座位。之後我就問佢：先生，你想去邊啊？其後呢個男乘客就好細聲講咗一個新界比較偏遠地方嘅位置。當時我聽到呢個地址嘅時候，心入邊都猶豫咗一陣，因為呢個地方真係又偏遠又荒涼，夜媽媽去呢啲地方一啲都唔安全。但既然呢個客已經上咗車，都冇可能拒載，只好硬住頭皮做埋呢單先收工。就係咁，我就接咗呢單生意。途中我都嘗試同呢個年青人喺度傾下偈，搭下訕。我就問佢：先生，咁夜去呢個地方，你係住喺嗰度，定係揾朋友啊？不過個乘客就冇回應到，淨係一路低住頭，喐都唔喐。咁我就覺得氣氛好奇怪啦，所以就唔再多問，專心揸車。而揸多咗一陣，突然之間後座嘅男乘客就開口講嘢。佢用一個好低沉嘅聲線同我講：司機，麻煩你喺前面避車處停一停啊！咁客人有咁嘅要求，我當然照做啦。我就跟佢嘅指示，將架車停咗喺避車處嗰度。其實當時我係覺得可能個男乘客係想嘔，又或者係人有三急想揾地方解決。而我停咗架車之後，個男乘客就打開後方嘅車門落車，之後佢就上前打開我副座駕嘅車門。佢打開咗副駕座嘅車門之後，佢就自己又走返上後座駕嘅車廂入邊，閂埋套門。我見到佢咁嘅行為都啞口無言，
無啦啦走上前開個副駕座嘅車門做乜事呢？之後個男乘客就口震震咁講：佢走咗啦，我哋快啲揸車走啦，師傅。我聽完佢咁講之後都背脊一涼，雖然我見唔到任何嘅奇怪影像，但係我都估到個男乘客喺度講緊啲乜嘢，所以我就即刻閂返到車門，踩油離開現場。其後我都冇再同呢個男乘客傾過任何一句說話，因為我真係驚，我唔係好敢知道真相。同埋有一樣好奇怪嘅現象，就係當我閂返嘅車門之後，嗰種好濃烈嘅酒精味道消失咗。然之後我終於都到達咗嗰名男士要去嘅目的地。俾完錢之後，個男仔就沉默咗一陣，好細聲咁講：頭先車廂酒精嘅味道其實唔關我事噶，係啱啱有個靈體跟住我，係都要我送佢一程，而去到避車處附近，佢就回頭望住我，要求話我要喺呢度落車。就係咁，我迫於無奈，先至要求你喺避車處嗰度停一停，俾呢位靈體落車。臨收工先同我講返呢個真相，真係多謝佢。一陣兜返出去都會經過頭先嘅避車處，咁我睇返隻錶，其實都5點幾。我索性喺嗰個地方等到6點先離開，有返啲陽光，個人都冇咁驚啊。唔知有冇更加多嘅的士界嘅大佬有故事分享呢？又或者坐的士嘅乘客遇到啲奇怪嘅經歷呢？相信呢啲靈異事件個案唔單止取決於時間或者地點，而係取決於人嘅緣分，又或者當時嘅精神狀態。無論係點都好，夜間開車揾食嘅老友多一份警惕，總係一件好事。畢竟大家唔知道下一個上車嘅乘客究竟係人定係鬼。講笑啫，千祈唔好自己嚇自己。最緊要時刻保持住良好嘅駕駛態度。夜班嘅工種有好多，各位夜歸人士深夜返屋企，經過樓下嘅商場嘅時候，望到入邊所有嘅店鋪已經熄晒燈，電梯亦都停止運作，地下只有1名保安人員。有一啲舊式嘅商場連保安都冇。不過有另一種人剛剛先喺入邊開始工作，佢哋就係夜班清潔人員。絕大部分嘅時間都會見到佢哋喺日頭喺商場入邊、洗手間裏邊進行清潔，又或者換下商場入邊垃圾桶之類。仲有另一種就係接一啲私人商鋪，幫佢哋嘅店鋪進行清潔。當然，人哋打開門做生意嘅時候就做唔到，只要等待佢哋收鋪先至可以進入去清潔。接下落嚟就會講述呢一種嘅清潔人員喺寧靜無人嘅商場入邊工作時遇到啲咩可怕嘅經歷呢？故事內容我以第一身嘅角度嚟演繹。話說我媽媽就係一名清潔員工，咁多年嚟佢都係喺各大嘅商場入邊幫唔同嘅商鋪進行清潔，即係例如一啲診所，又或者地產門店，喺佢哋收工之後入去間鋪頭幫佢哋做個基本清潔。我有陣時都會幫下手，因為一晚有成10幾間鋪要做。最近我媽媽又接多咗2間，真係唔幫都唔得。我自己都有份工作，收夜晚9點，咁我去到多數都已經10點幾，食埋晚餐就更加夜。講返先，我係喺九龍坑口某幾個商場幫手進行清潔。事發當晚，我自己本身嗰份工就要 OT， 搞到成11點幾先走得。去到坑口嗰邊已經去到夜晚12點。當晚我就負責2間診所，其實之前都已經做過幾次，好簡單，手板眼見功夫，只係第一次咁夜先嚟做。
基本上去到嗰陣時，成個商場已經冇咩人，只係得返附近嘅住客會經過下。咁我就負責2間診所，2間都係2樓。嗰陣電梯都停咗，我只好慢慢行上去。2間診所係一頭一尾，我好多時都會做頭嗰一間先，因為相對都比較順路。就喺我進入第一間診所嘅時候，我見到最尾嗰間診所門口外邊企咗3個人喺度。因為同佢哋都有段距離，加上商場都熄晒燈，其實只係見到3個黑影。嗰間鋪位係喺商場嘅盡頭，再入就係洗手間，但呢啲時間洗手間一定已經鎖晒，所以我都唔係好明嗰3個人究竟企喺診所門口喺度做緊乜嘢。咁當其時我都冇特別去再望，但我一路清潔緊第一間診所嘅時候，都不時望出去走廊有冇人經過，因為佢哋行出嚟一定會經過我呢間店嘅門口。不過就一直都見唔到佢哋經過，我就多心一諗，會唔會係小偷嚟嘅呢？於是我就偷偷咁裝出去望下，點知嗰3個人仍然喺度，我都係睇唔到佢哋嘅樣。左右2個人相對比較高大，中間嗰個就細粒啲。望真啲，佢哋3個好似一個剪影咁，唔係好實在。總之感覺就怪怪地。而我第一間診所都已經差唔多搞掂，執埋少少工具，包好垃圾袋就準備行返出去。就喺我出到去呢個時候，唔知點解，我感覺到有人喺我背脊經過，我已經即時轉身向後望，後方係一個人都冇。再望返去商場走廊尾，原先企喺診所門口嗰3個人就消失咗，一瞬間成層得返我一個。我頭先入去執嘢同埋包埋垃圾，只係短短10幾秒，都唔覺有人行過。而家一出到嚟，咩都消失晒。嗰陣都仲未識驚，仲喺度諗佢哋可能走咗入去最尾嗰道門入去揾洗手間啫。但洗手間已經鎖上咗，理論上佢哋好快會行返出嚟。我一路行上前，一路都等緊嗰3個人走返出嚟。不過直到我行到診所門口，都見唔到佢哋出返嚟。咁我都冇理會到啦，攞鎖匙就開咗道門進入間診所清潔。同樣地，我一邊做一邊留意住出邊商場走廊環境。做到一半，好奇心推使我想出去揾嗰3個人。我戰戰兢兢咁推開最尾嗰道防煙門，走到去男廁洗手間門口。洗手間確實已經鎖上咗，我連女廁同埋殘廁都檢查過，同樣都係開唔到。咁嗰3個人究竟去咗邊度呢？我返去診所入邊繼續進行清潔。正當我掃下地嘅時候，被我喺梳化底掃出咗一張長條形啡黃色嘅紙張。我隨手就揸上手，我認真咁望下，哇！原來係一張溪錢，個心都即時嚟一嚟。我都唔知放返原位好定掉落垃圾袋好。最後我都當佢垃圾掉咗。我驚到都即時執嘢準備走人。唔知係咪我太心急，唔小心掂到個遙控器，還是其他原因，診所入邊嘅電視機竟然無啦啦着咗。唔小心整着咗都唔緊要，但畫面淨係得雪花，嚇到我大叫，即時熄返個電視機，同時間執好垃圾袋就衝出去。鎖門嗰陣時，我手都震埋，好彩都見唔到啲咩古靈精怪嘢。返到去我都即時同我媽媽講返呢件事，點知佢同我講返話上個星期呢間診所有個男人諗住嚟睇醫生嗰陣時，就喺門口嗰度暈低咗，跟住就有一班人幫佢急救，
最後救唔救得返就唔知啦。照我阿媽咁講，嗰個人真係救唔返嘅話，琴晚我見到嘅會唔會係佢嘅靈魂返去事發現場呢？而企喺佢身邊嘅又會唔會係接送佢嘅欽差大臣呢？講起商場都令我諗起以前成日同一班朋友喺一啲好舊式嘅屋村商場嗰度坐喺度傾偈，一傾就傾到凌晨2、3點先走。好彩都冇遇過啲咩嘢，嗰陣就唔驚鬼，驚古惑仔多。你哋知啦，以前係幾咁雜先得噶，成日都話有人劈友，我都親眼見過一次，有人俾人劈到成忽肉冇咗，成個背脊都係血。唔知大家細個嗰陣喺商場流連嘅時候遇到啲咩奇怪經歷呢？咁呢位網友講述咗佢喺商場清潔嘅經歷之後，佢又講多咗一件佢媽媽夜間進行清潔嘅時候遇到嘅恐怖事件喎。又一齊嚟聽下佢媽媽喺工作期間遇到啲咩可怕經歷啊！頭先講完我自己嗰單嘢，而我媽媽原來都有好幾個嘅靈異經歷喎。佢就話有一次返工嘅時候，大約夜晚11點左右，喺某一間地產門店進行清潔嘅時候，佢見到其中一個位電腦冇熄到個 mon。我阿媽就完全唔識電腦嘅嘢，所以佢都唔知電腦係咩狀況。咁佢就冇理會到，繼續做自己嘢。做下，佢就聽到有啲嘢跌咗落地下嘅聲音。望返，原來係支筆跌咗落地下，而跌落地嘅位置就係開着部電腦嗰一張台。其實嗰陣我媽媽已經覺得好古怪，又冇人喐過張台嘅嘢，又冇風吹入嚟，但支筆就無啦啦跌咗落地下。咁仲未完喎，間門店入邊就有台影印機。當然，我媽媽都係完全唔識得點樣運作，更加唔會多手搞呢部影印機。但係呢部影印機就無端端印出咗好多嘢出嚟，一印就印咗10幾20張紙。我媽媽就走埋去睇，發覺印出嚟嘅冇任何圖案，亦都冇任何文字，只係20幾張白紙。咁嘅情況，佢已經覺得好唔對路。而我媽媽係一名佛教徒，驚又唔係好驚，佢好冷靜咁對住空氣講：我入嚟清潔㗎咋，好快就走，唔會阻到你哋好耐。跟住架影印機隨即就停咗落嚟，係成部自己熄咗。諗住所有嘅事情已經完結，不過當佢繼續清潔期間，亦都聽到好多古靈精怪嘅聲音，就例如有人揭 file 嘅聲音，同埋有人玩電腦凳轉動嘅聲音。但我媽媽佢都一於少理，就係咁清潔完成之後，準備離開，鎖好晒門，落返去樓下嗰陣，佢就遇見一個保安。嗰名保安順口就問我媽媽一句：咦，地產鋪入邊嗰個僆仔走咗未啊？吓，僆仔咩人嚟㗎？個保安之後講返，原來頭先佢清潔嗰陣，呢名保安經過見到入邊，除咗我媽媽之外，仲有另外一個人。當然，我媽媽就完全見唔到。佢清潔期間，亦都唔覺得有人走過入嚟。而我媽媽就隨口答佢：哦，係啦，佢走咗啦，我而家都收工啦。點知當佢離開商場嗰一刻，佢先發覺留咗一支清潔劑喺頭先嗰間鋪入邊。冇計啦，佢點都要返轉頭攞返。同時佢就揾咗個藉口
叫嗰名保安陪佢一齊上去，因為頭先聽到對方咁講，我媽媽都有啲驚。好彩呢名保安都肯陪佢一齊上去。上到去，見到原本着住嗰部電腦已經熄咗，但我媽媽就好記得佢剛才走嗰陣仍然係着住，直到佢鎖好門望返入去都仍然着住個 mon。我媽媽再次打開道門走入去鋪頭嘅時候，為求安心都即時開晒全間店嘅燈，心入邊同時都不停念佛經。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佢一見到支清潔劑，攞起手就即時閃人。走嗰一刻，唔知係咪心理作用嘅影響，佢硬係覺得頭先嗰張電腦台隔籬有個人望住佢。慶幸一切都只係感覺，冇見到任何奇怪嘅事件。就係咁，我媽媽再一次關門收工返屋企。之後有幾次佢都喺呢一間鋪頭入邊見到同一個位電腦都係着住，唔知係佢哋嘅員工專登着住部電腦，定係仲有其他靈體喺度做緊嘢未收工呢？深夜無人地方工作，總會遇上一啲不可思議嘅怪事。清潔工俾人係一種低下階層嘅感覺，不過冇咗佢哋，無數次嘅彎腰拖地動作，以及推動一啲沉重嘅機器，處理大量嘅垃圾，又點樣喺有限嘅時間內令環境煥然一新呢？一塵不染嘅辦公室，都係佢哋用汗水換返嚟。最後關於嗰部電腦，究竟係啲員工要佢運作部電腦，還是嗰啲孤獨嘅靈魂仍然繼續佢哋嘅工作呢？喺空無一人嘅深夜環境裏邊，任何異常嘅風吹草動都會令人有無限嘅幻想，無限嘅放大。冇一個確實嘅答案，只知道大家喺唔同嘅空間各有各忙，完成大家手頭上緊要嘅工作，保持一份敬畏同埋善意，先至係和諧共處之道。最後就係多謝返幾位透過 Super Chat 以及 PayMe 請我飲咖啡嘅網友，以及喺背後默默咁支持我嘅咁多位會員，同埋咁多位留言鼓勵我、喜歡聽我講故事嘅聽眾。今集分享到呢一度，希望大家鍾意啊！喜歡嘅俾個 like， 同時留言俾個心心我啊！亦都歡迎大家留言討論，或者講下自己嘅親身經歷啊！我就開始遊戲啦。呢個故事大綱大家都可以上網睇一睇。咁我講述啦，係一間台灣，即係一個台灣嘅都市傳說嚟嘅。咁呢度都有講啦。咁呢個湖東大學應該係佢哋作出嚟嘅啫。咁有話說啦，有個女同學喺條橋度殉情，咁就有呢個都市傳說。聽下佢講咩先。我也要加油了，一定要讓學弟妹好好體會女鬼橋的恐怖。祝願演成咯！我諗應該係交代返佢哋喺個 camp 嗰度玩一個試膽大會啊。其實我第一次玩嘅真係聽聞啦，的確係幾恐怖啊！咁我呢個係試玩版嚟嘅啫。如果真係，好期待！如果真係好玩呢，我先至課金買落嚟玩啦。試一試啲掣先，前後左右 mouse 就係控制畫面嘅。我個氛圍都幾恐怖。Shift 同埋跑，試下先。Shift 係跑，呢個係咩？
踴躍報名，呢個係試膽大會。哇，係幾靚喎啲畫面 ，Steam 嚟講。咁喺個公園，F， F 係可以匿入去，匿入去。哇！咁大聲嘅，閂細聲啲先，啲嚇死自己一陣。先，喂，好驚無啦啦有啲嘢彈出嚟。黃線應該冇咁快有嘢飛出嚟嚇我啩？先，大樓，周圍望下先。咦，係咪有得踎低嘅？我試就係踎低。邊啊？有。真係好驚。揾下冇人嘅，我咪行錯路咧。應該呢個人我問下路都好啊。女鬼橋試膽大會，入唔到去？入到，好驚突然之間嘅彈出嚟。唔喺度。翻回頭路先，喺邊呢？喂，有個人嚟啊！確認明天狀況。咩事？呢個自己友嚟啊！F 同佢講嘢。哇！後邊我嚇死，後邊有個人。李天明。大天。哇！好大聲。學姐，你不要突然講話了，我快嚇死了。我還以為是那個。哪個？哎呦，就那個嘛。對了，學姐，你等一下走儀式，要不要念個經保平安啊？不用了，沒關係，我沒辦法念。哦，學姐不信這個，好吧，那我自己念。做乜喺度不停念經佢？我這邊啊都準備好了，到時候你別雷哦。學長，我才怕你雷我嘞！靠！學姐，你剛剛應該沒有聽到什麼不該聽的吧？全部都係同學嚟嘅，呢啲應該係。真的沒有？好了啦，學長，你再問下去，本來不知道都要知道了。抱歉，又要委屈你了。好了，別說這些，等一下被聽到。怎麼了嗎？學姐，你來了。剛好5分鐘，算得真準。你要是準備好的話，就先去椅子上坐着，準備開始預演。坐喺凳上面預演啲咩啊？有張凳咩？望下先。咦，冇呢張？即係點啊？我坐去。喂，去魔法陣咁啊！坐落去點？好驚！所以準備好了嗎？嗯。好，準備好。夢
蒙住我雙眼。哎，学长，我还是觉得不太好了。怎么了吗？哎，这里感觉很阴啊，我们在这里搞这些，会不会得罪这些好兄弟啊？可是，不然换我来摇铃铛吧。谢谢学长，谢谢学长。哇靠，学姐怎么都不怕，太猛了吧！安静，开始了。哇！屌！哇！突然之間好驚，好大心理壓力喎。暫時冇事發生。学姐，预演还在进行中，请你不要分心。要是回头了怎么办？怎么，你担心我啊？其實咪不和放心，佢哋。我很熟流程的，跟你開個玩笑而已。繼續咯。咁而家去邊？但而家唔係我控制嘅，佢而家帶緊我行去邊？有啲嘢飛出嚟，驚有啲嘢飛出嚟，真係。哇！学姐出事了！唔得，快點！太大聲，閂細聲啲先。喂，逃離！突然間好緊張 ，shift 就係跑。哇！咩事？哇！有個人影，咩事啊？盡快逃跑！咩啊？佢追緊我啊！喂，趕嚟！Go！ 喂，去邊啊？骨頭路嚟嘅！哇！救命！屌，好驚！去邊啊？點解骨頭路嚟嘅？我好驚喎，點行啊？哇，係有啲料啊！呢隻 game 去邊啊？好驚喎！咩事？啊！哇！行去邊啊？咁快死咗嘅？第一次先。喂，建議大家真係玩呢隻 game，唔好開咁大聲啊！嚇死人啊！真係咩啊？行呢度，但係點解啱啱行唔到路嘅？應該呢度。喂，呢度有冇嘢㗎？屌追住我！聽到，我咪匿埋先。哇！好驚喎！喺出邊。我唔知係點啊！哇，仲喺出邊喎，佢會唔會入得嚟啊？哇！好驚！走！我咪跟住箭嘴行。哇！有啲聲，我入去啊！哇！點啊？即係要勁快先得喎！哇！玩到我出晒汗。先，嗱聲匿入去先。即係總之，唔係行出路。你而家走。即係總之，有嗰啲房，呢個廁所嚟，即刻捐入去匿埋先。哇！跑得好快喎佢。哇！跟住佢回頭，好陰濕。先出去。走！我個貓屎唔聽使。哇！我又聽到一聲。哇！咁快啊！哇！係有啲難度喎，即係要等佢走耐啲先啊！喂，明知佢喺度都驚喎，唔係講笑。好有心理壓力喎呢隻 game，成日都行錯。咁啊頭先有個小插曲啊，
無啦啦輕機彈 game，連咪都用唔到，唔知發生咩事。咁唔緊要啦，繼續嚟啊！而家要打呢個 headphone 呢，仲恐怖啊，大佬，好收音啊！而家好驚啊！仲叫大家唔好咁大聲，而家仲要戴 headphone 玩。喂，大佬，好驚！而家心理壓力好大。我而家用緊另一樣嘢收緊音，其實入翻去先，好驚好驚！哇，好驚啊！而家戴住呢個 headphone 收音收得好勁啊！行左手邊，行左手邊。哇，好有心理壓力啊！而家戴住 headphone。哇，嚟緊嚟緊嚟緊！哇哇！再嚟個，再嚟個！搞咩啊？點解支咪突然之間用唔到嘅？好驚啊！而家搞到我而家係用緊電話收音，跟住焗住攞 headphone， 費事啲音質重疊啊！哇，好驚，好恐怖，好恐怖！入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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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而家真係戴住個大 headphone 喺入邊啊！走咗走咗，好出去，走走走，跟住行，跟住行，跟住行，入去先，喺出邊喺出邊，跟住應該行右手邊嘅，哇，好恐怖好恐怖，本身都冇咁驚啊，而家戴住 headphone 啲音質好靚。啊！又喺後邊啦，好驚好驚！我聽到啲聲喺後邊，入去入去。啊！閂門，呢道門冇個窿，睇唔到出邊。哇！呢個假人嚟嘅，我好驚佢突然之間飛出嚟。喂，出去啦係嘛？仲有冇，大佬！嗱，而家唔係我控制嘅，呢個係太奇怪了吧？呢個係同學嚟㗎。嗱，而家唔係我控制嘅。對不起，對不起，我知道錯了。學姐，原諒我吧。怎麼了？我不知道啊，沒想到學姐反應會這麼大。而家我嘅運作咧係用緊電話錄音。逼真啊！難怪學姐會被你嚇到。說要逼真的是你，現在嫌我太逼真，學長你很難搞哎。音質重疊。靈兒，學姐，對不起啦，都是我的錯。哇！夜媽媽化個咁嘅妝。奇怪，大天跑去哪啊？哦，膽小鬼，不知道躲哪去了，快去找他吧。哇！如果呢隻 game 大家帶住 headphone 玩，仲更加入呢隻 game 入邊啊！學姐，仲諗住開細細聲玩而家。沒事了，我跟上。要帶住 headphone 玩。哎呀死啦！睇唔到佢叫我揾咩添。李天明，你哋去邊？跑去邊度揾你唔到？發現唔見咗護身符，大家幫手揾下。哦，即係幫佢揾護身符。咁大嘅公園點揾啊？哇！好驚無啦啦又飛啲嘢出嚟喎！呢個 game 好興無啦啦一轉身一個急彎又彈啲嘢出嚟嚇你。哇！唔係喺嗰個公園入邊揾啩？喺邊啊？好驚好驚！會轉身有啲嘢飛出嚟嘅。
喂，冇喎，大佬，揾咩啊？點會得我咁揾㗎？喺邊啊？揾啲咩啊？冇喎。揾個護身符喺邊啊？點解揾唔到嘅？冇喎，邊度有護身符啊？冇喎，有位入去㗎？冇得入去喎。有乜臭垃圾啊？冇喎，喺邊度揾啊，大佬？好驚啊！喂，有嘢執。哦，係咪呢個？係咪呢個？應該係呢個啩？係啊，係呢個，係呢個。跟住去辦公室。呢邊呢邊。哦，叫做過咗個 Chapter 1。哇，唔係講笑。呢個 game 個氛圍真係冇得輸。咦？咁而家係邊度啊？辦公室有啲海報喺度，呢度唔會有啲嘢飛出嚟啩？因為有急事先處理，冇得開門入去喎，老細。先行邊啊？唔係呢度？喺邊度啊？咁我應該行邊啊？有冇路牌？哦，呢度呢度呢度。好驚好驚！喺呢度喺呢度。有冇啲嘢閃出嚟啊？揾下啲嘢先。有得開門呢度，等先睇晒所有門先。啱啱有得開，嗱記住呢度門有得開先。呢個都有得開，有冇嘢執啊？咁入咗呢度先。喺晒度，喺晒度。哇！咩事啊？学弟，
学姐，这个是你的吧？学姐，你人也太好了吧！学长人也很好。是。哎，看你心情好很多了嘛。好啦，不闹你了，差不多该开检讨会议咯。哦，对了，学姐你要的资料都已经印好了，就放在那边。哦，好，我知道了。那我準備一下。準備啲咩？準備資料啊！會議開始。哦，咩啊？揾呢啲嘢咩嚟㗎？有啲嘢啦，有啲嘢喺度，有啲嘢喺度，咩㗎？睇下先。利樂茶包，咦？有得轉喎，咩嚟㗎？我嚟睇下先。女鬼橋有出事。keep 住佢先，攞晒啲嘢先。呢個咩啊？夜闖女鬼橋禁地，攞咗佢先，攞咗佢先。呢張 lift 嚟嘅啫。咦，冇得攞呢張 lift 嚟，即係冇用。安全問題，攞咗先，攞咗先，呢個有得攞。學校靈異傳說。所有人評論，唔知咩嚟喎？係咪放落去啊？試下先。咦？有個電話喺度嘅。係咪咁啊？呢張咁細應該係呢個啦。係咁要貼晒佢先，得唔得？冇反應喎。Hello，冇反應喎。門又 lock 住咗喎。咩意思啊？定係要跟啲次序咁擺嘅呢？嗱，呢張細咪帽應該冇錯啦，係應該呢4個是有 QK 喎。安全問題，睇一次先。進行法事。3星、5星、4星，咩啊？係咪呢個啊？試下呢個先。唔係呢個，唔係呢個，攞錯咗，攞錯咗。又攞錯嘢。
應該係呢個，我估啊。試下呢個咯。冇反應，都冇反應。試下調轉又如何？哎，有反應。我在想，等一下正式的时候，要不要加入数楼梯？啊？学姐，你认真？对啊。不行，出事了谁负责？学校很勉强才同意我们办这女鬼桥。你们不是一直想要赢文华吗？不是这个问题，要不然是什么问题？好，你们两个好了啦。可是学姐，你刚刚不是被林恩吓到吗？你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大胆？是这样没错，不過效果很好啊，對吧？我而家收音收得好勁啊，我教到最細聲啊。對啊。夠刺激才夠真實，夠真實才夠吸引人，對吧？哦，對啊。好，那我們等一下就這麼辦。等一下12點準時加開直播，就知道宣傳效果怎麼樣了。如果反應不夠好，我就退出營隊，不干涉你們怎麼做了。好，大家呢都沒有意見吧？等等，可是等一下的儀式誰要走啊？又是學姐嗎？我提議文耀學長。贊成。贊成。靠，為什麼是我啊？我也贊成。好，就這麼決定了。等一下11點50分橋上集合。學長，不要賴皮哦，加油！文耀，加油！阿全，你不是不怕嗎？不然你替我走嘛，拜託了，拜託。學姐，等一下的直播可以麻煩你嗎？阿全之前說他那邊的攝影機好像故障了。好，那我要先回宿舍準備一下，晚點見。剛剛那樣文耀不會生氣吧？晚點請他喝杯飲料就沒事了。哦，好啊，等營隊結束，慶功宴吃什麼也給他決定。慶功宴啊？怎麼了？還是你有指定想吃的餐廳？宿舍直播。沒有，給大家決定吧，我吃什麼都差不多。佢哋嗌外賣㗎，我係冇嘢攞㗎啦，咁啊出返去啦。啱啱最後面有兩道門未開，開埋先。應該有人喺度，唔會有鬼飛過㗎啦，我諗啊。冇嘢喎，未攞。支筆，三色筆，唔拎得，咁算。你三個喺度做乜嘢呢？學長，我再給你護身符，我阿媽給我很多。有我多嗎？哇，學長你這超厲害的，早就知道會被你們整了。嘿，學長，你要是這麼怕的話，躲到我背後也行，我背後就你口啦。什麼意思啊？不過你這麼多護身符，不會互衝哦。學長，其實同神明的還可以啦，可是不同神明還是盡量不要比較好。像我以前，我也跟你一樣到處求啊，結果後來也沒什麼用。我被我阿媽罵了一頓呢，後來我就只帶這個。管公可以給家務的哦，我帶了之後就看不到那些好兄弟。那你剛剛是在怕什麼？幫我哋執返嗰個護身符。唔係一人派一個護身符嘅咩？咁而家個宿舍直播係嘛？而家個宿舍即係走咯。
又出返去。喂，有個 friend 喺度喎，呢個係咩人嚟㗎？哇！咦？唔係啩？咁猛？哇！好驚喎！我而家好驚喎，聽住啲音咁強勁嘅音樂嚟玩呢隻 game。我淨係聽到自己腳步聲，暫時。其實呢啲嘢都佢做得幾 detail 喎，真係。佢嘅範圍都好大喎。有冇個人影喺度啊？係咪喺度？係咪喺度？望下先。唔係。哇！真係好驚，成日無啦啦轉身咧，閃一隻嘢出嚟。呢個咩嚟㗎？紙牌嚟啫。人形。我塞個頭落去。呢隻 game 都真係做得幾唔錯喎！哇！咦，我見到人影喎，我冇睇錯。哇！好驚，好驚！死啦！係咪我心理作用咧？開唔到喎！開到。啱啱係咪有人影捐咗入去啊？睇先，好驚，好驚！哦，咁有得開手機睇嘅，係咪可以打俾佢哋㗎？要唔要聽啊？喂，唔聽電話，打電話嚟做咩？又得我一個。係咪攞？期中考加油？咩叫期中考？中期試啊！燒蝦，燒蝦。喺咁嘅地方點笑啊，大佬？好驚喎！唔開得，唔開得。喂，好污糟呢度。上去，上去。應該冇人啩，好驚，好驚。先冇嘢，冇嘢，冇嘢。好驚啲蒙查查嗰啲鏡咧，突然之間又飛咗隻嘢出嚟，但係唔控埋去，又唔知開唔開到道門喎，好驚！應該冇嘢，我諗。佢咧有啲鬼怪接近咧，啲音樂咧就突然之間緊張起嚟。咦？開入去啦！但我想上多層先，望埋喺度先。哦，都係冇得開嘅，咁即係得返呢層。哇！好驚，準備準備。冇得開，冇得開，冇得開，冇得開！哇！
可以踢㗎。阿姐有冇嘢㗎？我好驚佢轉身有啲嘢喺度啊！冇事冇事，暫時冇事。我冇得開門嘅喂，咁我應該去邊啊？哇！好驚轉身有嘢喎，真係。咦？點解全部門都開唔到嘅？哦呢度。冇嘢喎喺度，有冇閂門嘅？直播功能，邊個拍㗎？其實啊，最近他都不理我了。是因為那個小三嗎？姐姐啲音質先嚟。他說我現在越來越奇怪，不像他當初認識的那一個溫柔、很可愛的學姐。你們說，這是我的錯嗎？我只是想要他愛我而已啊！他一點都不懂我，不懂我的痛苦，還有孤單。後邊有啲嘢喎。呢度好想死！打格仔，有埋黃標。什麼時候才可以死啊？佢咪模仿翻當年嗰個學者做嗰啲嘢啊！哇！好驚，突然間飛啲嘢出嚟。哇！佢後邊，喂！哇！哦，即係呢個試玩版去到呢度就完結啦。大家個感覺如何？我就覺得幾唔錯呢隻 game，都值得課金嘅。係咯，大家有冇興趣睇下我繼續玩落去啊？有嘅留個言睇下，但係真係好驚，我唔知點解唔知點解無啦啦 hang 咗機啦，跟住支咪又突然之間收唔到，唔知搞咩，我研究下睇下發生咩事先。我而家講嘢都口窒窒啦，驚到。係啦，大家不妨留言話俾我知，睇下大家鍾唔鍾意我繼續玩呢個遊戲啊？喜歡嘅俾個 like， 同時留言俾個心心我啊！亦都歡迎大家留言討論，或者講下自己嘅唔係喎，你哋都冇呢啲親身經歷嘅啦，或者講下自己打恐怖 game 嘅親身經歷啊！